歡迎嚟到社區英語教室嘅。咁我係副 Sir 啦。今集咧，我會為大家介紹咧 Paper 3A Listening 嗰個嘅考試技巧嘅。同學咧喺做 Listening 呢張 paper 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話遇到問題啦。佢嘅問題就話，譬如話可能我聽唔到個答案啊，或者我好多時攞好低分啊。其實咧，我喺聽到同學講呢一個問題嘅時候咧，我會要求佢咧係釐清兩個問題嘅。咁呢兩個問題咧就係話，第一，究竟佢係咪聽唔明嗰個內容啊，定係話佢係寫唔切咧？如果你係聽唔明的話咧，咁當然呢個問題比較難搞嘅。咁但係我喺教咁多年書咧，咁我聽到同學好多時嘅答案咧，都係話佢寫唔切嘅啫，咁樣或者係寫唔到 get 唔到個答案。咁點解同學會 get 唔到個答案咧？其實有兩方面佢做準備嘅。第一就係話佢喺聽之前嘅準備功夫。有啲同學咧，佢喺聽之前做嘅準備功夫咧，好多時係唔足夠嘅。譬如話喺個 preparation time 裏邊，佢可能好大概、好粗略咁樣睇完題目咧就算啦，跟住就諗住去做 listening 㗎啦。其實喺呢個 preparation 裏邊咧，你有啲咩可以做準備嘅咧？第一，其實你係要知道你嘅角色係乜嘢。首先，點解要知你角色係咩咧？如果你唔知自己嘅角色係咩嘅話咧，可能到 listening 開始咗，其實你喺嗰個 listening 裏邊嘅你自己，你講緊嘢，你都唔知自己講緊嘢，咁對你去答個題目一定有影響嘅，因為你唔知你自己邊個。除咗你要知自己嘅角色之外咧，你亦都要知道其他究竟有幾多個 speakers 喺入邊。譬如話，可能總共有四個人，連埋你有4個人的話，你要知道另外嗰3個人係男係女，佢哋個名係邊個？咁點解咧？因為有啲唔同嘅題目裏邊咧，佢會有唔同嘅譬如話唔同嘅人入邊唔同嘅 speakers 去答翻佢嗰啲題目。咁所以你要知道究竟係講到邊個，呢個你係需要知道呢樣嘢嘅。咁除咗話要知道你自己嘅角色，同埋話你知道仲有其他 speakers 嘅角色之外咧，你亦都要同學係需要睇清楚題目嘅。睇題目咧唔係話大概睇一睇就算嘅。你應該係譬如每一個 task 入邊嘅每一題入邊嘅任何一個 keywords 都要用個 highlight 咗佢先。咁你就會知道啦。究竟譬如話呢一題佢個着眼點係乜嘢？點解咁做咧？我有個例子我同你講嘅。譬如話當你要做一個街頭訪問啦，咁樣你會唔會喺街度截停咗一個人，你先同佢講話唔好意思我未睇題目，你等我睇睇先啦。咁呢個係好荒謬嘅。咁你做 listening 其實嗰個效果都一樣嘅啫，你係要睇清楚題目 highlight 晒嗰啲字，然後咧到你做嘅時候咧就得心應手。咁呢個咧就係話你喺事前做嘅準備功夫啦。咁另外啲同學咧就話我聽緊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唔係好 get 到個答案。咁樣點樣可以幫你可以有效咁去 get 到答案咧？其實就係話你要知道佢問題設計嘅時候咧嗰個特色嘅。通常咧每一條題目咧佢俾答案你之前咧會有個引言，有個 introduction 咁樣啦。之後咧佢就俾個答案你。俾完答案你之後咧，仲有一個 explanation 去解釋嘅。咁大概個模式係咁啦。我再講一次啦，有個 introduction 啦，然後中間俾個答案你啦，之後後邊個解釋。嗰段解釋其實我個作為咩咧，就係俾時間你寫低呢個答案嘅啫。咁但係同學如果唔係話好熟悉呢個模式嘅話咧，佢就會將後邊嗰段解釋同埋個答案嗰個位撈亂咗，結果佢一係就將個答案寫到非常之長，或者佢係或者將個解釋嗰段當咗係答案，咁結果咧佢嗰個出到嚟嘅效果咧都係攞唔到個分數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話佢第一來咧就話佢需要做嘅一樣嘢啦。咁第二樣嘢佢做嘅咧就話啦，你要留意佢有陣時佢講個答案出嚟咧，同個題目個字眼係唔同嘅。我譬如舉個例咁講，個題目咧嗰條題目係講the causes of failure。The causes of failure， 咁同學可能咧就好似守株待兔咁樣啦，我要聽 causes 同埋 failure 呢兩個字嘅。咁但係到真正嘅 recording 咧，就可能唔係咁樣嘅。個真正嘅 recording 可能係佢就會講 the reasons for them to fail，the reasons for them to fail。咁其實 reasons 同 causes 其實係同義詞嚟嘅。咁只要你聽到呢樣嘢嘅話咧，其實應該知道佢係開始講答案㗎。咁同學如果佢淨係話去死梗咁樣，一定要聽翻佢原本嘅題目嗰啲字咧，咁呢個就出現咗問題㗎啦。
咁另外第三樣嘢咧，同學咧可能會做唔到咧，就話我寫唔切啦，真係寫唔切。咁咧呢個咧，我會喺稍後講 note taking 嘅時候咧，就話俾大家聽咧，點樣可以令你寫快啲嘅。嗱，啱啱講完咧 Paper 3A 嗰個 listening 一啲嘅 skills 啦，跟住咧就會同大家講咧 Paper 3B 嗰個 note taking 嗰 part。咁同學咧見到 note taking 呢一 part 咧，就會覺得困難啦，因為同 Paper 3A 唔同咧，就係話有啲特別嘅 item 需要佢填啦。3B 好似會覺得漫無目的，究竟我要寫低啲咩嘢嘅咧？咁其實都係同同學嘅準備功夫有關嘅。咁首先同學咧嗰張 note sheet 嗰度咧，你要睇清楚究竟你有乜嘢嘅 items 你係需要 take notes 嘅，咁你就要之前睇清楚啦。跟住之後啦，睇完你有啲咩要 take notes 之後咧，當你係開始真係聽同埋要係 jot notes 嘅時候咧，你要留意自己究竟係咪話乜嘢都寫低咧？因為其實咧，我哋最緊要咧係將個餡寫低嘅啫。嗱，餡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將一啲 main ideas 或者一啲係短句，將佢寫低佢。咁如果同學咧係可以將一啲係 main idea 同埋短句寫低佢咧，咁咧就會係可以好清晰啦。同埋加埋咧就係話你寫翻喺譬如話佢嗰個你要寫嗰個 item 底下，咁你就會清楚咁樣寫到出嚟啦。跟住第三樣嘢要注意嘅咧就係話，記住你喺 take notes 嘅時候咧係用 bullet points 嘅，即係用列點。嗱，點解咧？用列點第一咧嘅好處就係話，你無論寫嘅時候啦，或者你之後睇翻咧，其實都係非常之清晰嘅。咁同埋就唔會話會係你之後寫完睇唔翻啊，有呢個問題出現咯。嗱，最後一點啦，就係頭先喺 Paper 3A 都講過嘅，就係話有啲同學話我寫唔切。嗱，寫唔切咧呢個好大問題嘅，因為有啲字係比較長嘅，咁你冇可能每一隻字你都要係寫晒佢嘅，咁呢個咧係會好嘥你時間。嗱，所以咧同學自己係要設計一套系統出嚟，嗰套系統咧就係話你自己識睇就得㗎啦，就嘅我哋英文叫 abbreviation 縮寫。咁咧就每次當你係譬如話某啲字係你係常用嘅時候咧，或者比較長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用呢一堆縮寫，咁樣咧嚟到幫自己咧可以好快好有效率咁 take notes， 同埋亦都唔會嘥時間，同埋亦都好肯定咧就係話你喺 take notes 嘅時候咧就唔會 take，因為你某啲太長嘅字就令你 take漏咗一啲 key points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話喺note taking 嘅需要注意嘅一啲嘅 skills 嘅。喺呢集裏邊咧，我就同大家介紹過咧，係 Paper 3A listening 同埋 Paper 3B 嗰個 note taking 嘅一啲嘅基本技巧。咁希望同學咧可以掌握到呢啲咁嘅基本技巧咧，喺你考試嘅時候咧可以運用到。咁好多謝大家收睇嘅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同學如果想睇返今集同埋之前嗰幾集嘅內容咧，可以到呢一個網址去重溫。